嚟啦！我玩呢個些達特。呢因為賽車模擬揸車遊戲，模擬揸車遊戲，因為 YouTube 唔俾我發啊，要延唔到今日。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。而家就去地區啦。而家電視而家播放緊睇下有冇好新鮮。冇出嘅話，哇！呢度冇晒添。呢度真係廢。9.2星。升最頂級。得啦，9.2。期間有啲卡卡地嘅。因為而家睇下，啱先可以回播翻嗰一段嘅，啱先聽到叮一聲嘅，唔出牌。而家睇下咩好聲先。應該嗰啲月光我唔知喎，我最得閒。我呢度我特別咗錢。9.2有咪啊？你上邊有冇閃先？唔搞錯，呢個錢唔好改成咁樣啊！上期都得㗎，太貴啦，完全係。你接翻佢嗰度，快過去先，快過佢。冇晒，都幾離譜。我今日拍少少片，在 A 劉展康嗰度發嘅少少啦，冇太多。升到滿先。太卡啦，完全係。
佢冇，冇冇完全唔記得點樣寫啦，太冇那個10.2先。又呢個我唔理住先，我得閒先。10.3，關我時間度。10.3唔夠千，而家夠升級啦。升唔升級先？10.7蚊。行錯路添。其實而家太卡啦，儲存空間都唔夠喎，而家會比以前卡好多87%啦。VIP 我哋唔理，等先。點啫？我唔理住先。服務快過個員工死。慘死咯！而家大概有冇錢？最好有冇錢啦？太多錢啦，其實。快啲錢先。升級先，而家又得啦！我好多嘢升，睇下點解佢升咗呢個5200。OK。下一集見啦，因為我要修復嗰個系統，我冇卡住先，係一集見或者即跟見啦，拜拜。